漫漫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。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要為我祝福，變回家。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雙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打開，如天與地再沒法分開。如果早注定你令我自由和自在，請你共我渡過，只聊憑着愛。可憐我，你不可能再離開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你嘅問題咧係同你嘅整容有關嘅。上次我喺你屋企嗰度，無意之中見到阿鐘銀包裏邊有一幅相，嗰幅相入邊係阿鐘同一個中年女人影嘅。中年女人個樣同你嘅樣係差唔多。我想知道嗰個女人係邊個嚟？我都想知啊！阿鐘淨係話佢係佢一生中最中意嘅女人，我諗係佢以前女朋友啩。佢真係好中意佢噶，所以你去整容，整到同嗰個女人一模一樣，希望得到阿鐘嘅愛。佢好少提佢嗰啲嘢噶，但係呢個女人咧真係影響得佢好緊要啊！真係好似一把鎖咁踏住佢啊！即係比如話牛奶咁樣啦，阿鐘每日都要飲牛奶噶，但係要指定某一隻牌子。我試過買另一隻牌子俾佢，佢竟然發好大脾氣啊！當落雨嗰陣，阿鐘就會變得心神恍惚。有次佢無端端走出馬路，我問佢點解，佢話俾我知，嗰個女人離開佢嘅時候又係落緊雨。其實我咪真係好乞你憎討厭，點解我做咁多嘢，你一啲都感覺唔到，一啲都 feel 唔到嘅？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忘記唔到佢。你點樣先可以接受我啫？除非變成佢咁咯。就係因為佢咁講，我就孤注一擲。阿鐘終於接受我，你終於翻嚟啦！佢仲主動叫我搬去同佢一齊住添。我辭咗份工，話就話想專心照顧阿鐘。其實我真正嘅諗法係，我好怕面對人啊！我覺得自己變成一個孤島咁，我唔敢問自己咁做啱唔啱，我只係話俾自己知，咁做係值得嘅。有一晚，我俾自己嚇到，我完全認唔到自己。我有一張根本唔屬於自己嘅面。當我照鏡嘅時候，呢種恐怖嘅感覺就出現。我問自己，究竟我係邊個？我係邊個？我覺得我自己咧，好似生存喺第二個人嘅軀殼入邊咁。我好想跳翻出嚟，但我又驚冇咗阿鐘啊！我好矛盾啊！我為咗佢，我乜嘢都可以唔要，但我真係接受唔到自己啊！有好多次我執埋嘢想走，我最尾都冇做到。我知道佢冇咗我，佢生活就冇晒方向啦，就好似嗰個女人離開佢咁。佢好需要我啊，但係我自己又諗，究竟我對佢有啲咩意義？佢究竟真係中意我啊，還是將我當係個女人嘅替身？我唔知啊，我真係唔知啊，我唔知道點樣啊！
愛情嘅魔力真係偉大，竟然可以令一個靚女為咗自己中意嘅男人甘心做一個醜女。阿紫為咗扮演阿忠心目中嘅女神，慢慢失去咗自我，最後要用到自殘身體嘅方法，先揾翻自己存在嘅感覺。其實呢啲係咩心態嚟嘅？我真係唔明。沉醉戀愛中嘅男女或多或少都為對方作出啲犧牲嘅。有人為咗女朋友戒煙，有人為咗男朋友減肥。阿紫就為咗阿忠放棄自己嘅美貌同埋自我。咁值得咩？呢啲嘢唔可以擔保一生一世嘅喎。嗱，就算結咗婚都可以離婚啦。如果阿忠唔要阿紫嘅話，阿紫會好 hurt 嘅喎。女人喺感情上面都係比較執着同埋麻木嘅，呢一點你應該比較清楚啊。咩啫？點同喎？我最多咪着啲夾白腳嘅高踭鞋啊，扭親條腰骨咪頂盡都係食埋魚子醬啦。我冇咁偉大㗎。好啦好啦好啦，誒走得未啊？邊啊？收級咯。阿祖醫院啲同事同佢預祝生日啊嘛，你唔係話俾我聽你唔去啊？今日着成咁點去啊？返屋企換衫先。唔係啊，你今日着得好 OK 啊。如果阿祖好似你咁冇要求就好啦。誒，俾你嘅。咩嚟㗎？費事你對鞋又刮腳啦。生日快樂！多謝。下個禮拜就係正日，點解咁冇興致搞生日 party 啊？仲包起成個場，好好喎。班同事揾我做藉口，揾啲嘢玩下啫。Happy birthday， 生日快樂！我多謝你嘅賞面真，多謝你請我哋嚟就真。咁大家始終都係朋友。阿生，咁遲嘅？哦，化妝發遲咗。差唔多。你梁生，我等咗你咁耐，就係等同你跳第一隻舞。你冇發覺咧，阿 Jo 好似成晚望住我哋咁嘅？你而家先發現，我覺得你今晚咧同阿生表現得特別親密咧，係向你示威。我仲諗住佢放低咗添，都係我唔好啦。呢日嚟啦，冇錯，你係傷害過佢，但係你已經道咗歉啦嘛。咁佢應該攞翻啲男仔風度出嚟，係咪？我有啲朋友嚟咗，我去招呼朋友先。阿威咁悶，不如你同佢跳舞啦。哇，好唔悶啊！借個 partner 俾你。唔知呢位小姐介唔介意同我跳隻舞咧？你唔帶我落地下咪得咯？今晚好似好開心咁啊！梗係啦，你新鞋唔得着啦。你練咗家步啊？咁又唔係喎，新鞋着下就係變得舒服嘅。咁咪好咯。Thank you。份禮物咧揀咗好耐㗎啦，好襯你啊！咦，真係？喂！哇！到我呢份我嘅。哦，thank you。喂，依份禮物你會唔會送錯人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冇搞錯啊，送俾女朋友㗎嘛。佢追你有女朋友嘅咩？哦，我知道啦。嗱，Jo送俾邊個，邊個咪就係佢女友咯。我要，你睇嚟嚟，豬乸大耳環。俾翻你唔要。好衰啊，Jo啊，還翻個 partner 俾你。阿 Jo 啊，佢你女朋友嚟㗎。喂，壽星仔，切蛋糕。喂，生，我切蛋糕。你啲朋友真係玩得好癲啊！今日真係玩得開心。今日好似係你生日多啲喎。係咧，你正日嗰日諗住點過啊？下個禮拜先係，到時先選啦。不如咁啦，上嚟我嗰度坐陣啦。夜啦，下次先。先生，送俾你。送俾我？你生日送禮物俾我？
好靚啊！嗱，多謝，我好中意啊。夜啦，早啲翻去休息。 OK。阿珊啊，你擰嚟擰去擰咩啫？瞓你頸咩？乜你唔覺得我今日有咩唔同嘅咩？真係幾靚喎，不過咧你戴好似扭成咗少少。各花入各眼啫。你睇下你冧成咁嘅樣，阿 Jo 送嘅咧。佢生日都送禮物俾我啊！喺心理學角度咧，應該點解釋啦？嗱，阿 Jo 乜嘢都冇同我講過㗎，但我 feel 到我哋已經漸入佳境。阿珊啊，你覺唔覺得同阿 Jo 發展得好似快咗啲？快啊！20年都冇仲快？唔係啊，我意思係話咧，卡文嘅意思話佢同阿 Jo 啱啱分手，而家佢同你拍拖，佢擔心你啫。你擔心阿 Jo 揾我向你示威啊？唔會嘅，嗱 Jo 又成熟啦，又穩重，佢唔會咁幼稚嘅。呢種唔係幼稚啊，喺心理學角度睇，可能係一種補償嘅心態。Wallace， 你點睇啊？失戀嘅人咧，會覺得自己好失敗，好容易一種叫做補償心態，希望喺另一個人嗰度揾翻啲自尊心。你同阿 Jo 都係我好朋友，我當然希望係咁。好心你哋兩個唔好職業病啦，感情呢樣嘢唔係我嚟分析㗎，係我嚟感覺㗎。總之咧，我就覺得阿 Jo 越嚟越接受我。坐啊！好啊，萬生，阿子嘅病情係咪好嚴重啊？點解佢會想自殺嘅？阿子嘅行為的確好極端，但係佢所做嘅一切都為咗討好你，為咗阿子，我需要你嘅幫忙同埋合作。我可以為佢做啲乜嘢？我想知道阿子整容嘅真正動機。佢想變成阿芬。阿芬就係你銀包裏面嗰幅相入邊嗰個女人。係。阿芬係我最愛嘅女人嚟嘅。咁阿子咧？我阿媽一直都反對我同阿子喺埋一齊，就算阿子點整容整到好似阿芬咁樣，但我媽話佢一啲都唔似。我媽話世界上最好嘅女人就係阿芬，冇一個人可以比得上佢。好多時都為咗阿子同佢嗌交。你好孝順你阿媽嘅。我好細個，阿爸已經死咗。我阿媽好辛苦咁湊大我哋兩母子相依為命，感情好好。咁既然你同你阿媽都咁中意阿芬，點解你哋會分手嘅呢？因為佢識咗第二個男人，我試過挽留佢，但佢始終都要走。唔好意思。喂，阿鐘啊，喺邊啊？阿媽，咩事啊？我煲咗生魚湯你飲啊，快啲翻嚟啊！哦，好啊，我做埋啲嘢翻嚟飲湯噶啦，拜拜。傾完啦？係啊。好肚餓啊，去食嘢啦。Sorry 啊，今日陪唔到你啊。你阿媽又叫你去飲湯啊？係啊，佢今日煲個生魚湯，叫我翻去飲喎。唔緊要啊，咁你走先啦。咁好啊，咁你自己翻屋企先咯喎。嗯。記住啊，小心過馬路。嗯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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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男朋友對你幾體貼啊？仲當你細路仔咁氹嘅。點啊？我諗你哋兩個之間最大嘅障礙，除咗個叫阿芬嘅女人之外，就係佢媽咪。唔知點解佢阿媽唔係咁中意我。你見過佢媽未？阿鐘好孝順㗎，佢隔幾日咧就會翻去睇佢阿媽㗎啦。有時咧就會喺嗰邊過夜。每次我話想睇佢阿媽咧，佢都話下次先。佢話佢阿媽唔想見我。我諗如果你可以見下佢阿媽，同佢傾下偈嘅話，係好有幫助解決你哋之間嘅問題。媽，鐘啊！媽，你做咩又發脾氣啫？阿子係個好女仔嚟㗎，你點解唔肯接受佢啫？媽，你點解咁自私㗎？你以為我只係對你一個好，咁你咧
你講過㗎，有我就夠啊！你點解仲揾其他男人啊？我樣樣順晒你意，我咁孝順你，我咁錫你，你點解仲唔滿足啊？我而家連揾女朋友都揾個似你㗎，你仲有乜嘢唔滿意啊？阿子，你點解喺度㗎？你點啊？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我要見我阿媽！放開我！你同佢打啲鎮靜劑先，我轉頭放。放我啊！阿周同阿子點啊？男病人咧情緒又好激動，我啱啱叫人幫佢打支鎮靜劑。女病人咧就昏迷不醒。警方喺佢身上咧揾咗你張卡片，相信係你 client 嚟嘅，所以想揾你嚟幫幫手。阿 Sir，呢位就係萬生。哦，萬生，麻煩你提供病人嗰啲資料俾我哋啊。好啊，冇問題。根據當時嘅警員講咧，佢哋去到現場已經見到女事主昏迷咗，而男事主咧就神志不清、精神錯亂，仲猛攞住佢媽張遺照喺度講嘢添。佢對住佢死咗阿媽幅相喺度講嘢啊！最令人震驚嘅就係佢阿媽個樣原來同阿子一模一樣嘅。我相信阿子係發現咗呢個秘密，受唔住咁大嘅刺激，所以先暈低。俾咗我都會啦。初步睇嚟咧，阿鐘係患咗精神分裂症嘅，佢可能係接受唔到佢阿媽已經死咗嘅事實，所以幻想佢阿媽依然在生，令到佢做出一啲唔正常嘅思想同行為。呢個可能性好大。嗱，警方咧喺鐘嘅手提電話度咧揾到一個電話錄音，就係佢阿媽生前打電話俾佢，叫佢翻屋企飲湯。我估阿鐘成日都會撳響個電話嚟聽，令到佢覺得佢媽仍然仲在生。咁照你所講，阿鐘咁好嚴重嘅喎。其實之前咧，我已經發覺佢有好強烈嘅戀母情意結傾向，但係估唔到嘅係佢媽原來已死咗。咁即係話之前阿子講嘅阿鐘有個舊女友結咗婚，嗰個係佢阿媽嚟㗎。冇錯，但係點解佢會變成咁咧？就等佢情緒穩定落嚟，我哋傾完先會知道。好彩嘅咧，阿鐘嘅精神分裂症唔算好嚴重，食藥會好有效，再加上適當嘅支持同鼓勵咧，康復機會好大。咁阿子咧？佢嘅情況係比較棘手，腦掃描顯示佢大腦冇受損，其他身體機能都好正常，但係一直就昏迷不醒。暫時唯一嘅解釋咧就係受驚過度。咁會唔會嘅情況係個病人嘅潛意識係唔想醒返？有咁嘅可能性。熱辣辣紫苑米露，請你食嘅。咁好？嗯。報事獻殷勤，一定有啲嘢嘅。阿租今日生日啊，你教我 send 張 E 卡俾佢啊。喺電腦 download 一張，或者書局買一張咪得咯，使乜咁麻煩啫？我好忙㗎。我要一張獨一無二㗎，係咪 fans 先？呢碗嘢真係好貴啊！你阿蛋大得小女子無齒難忘啊！前世欠你嘅真係。你就係插冇。使唔使咁複雜啊？ You can do it。可以 send 出去㗎啦。未得，我未打 message。我諗住今日咧約佢一齊慶祝生日。你諗住同阿租慶祝啊？係啊，我仲諗住俾個 surprise 佢，翻屋企親手整一個生日蛋糕，跟住同佢喺屋企一齊食。真係好甜。我諗我個生日蛋糕都幾甜嘅。如果 OK 嘅，我過翻去做嘢。嗯。到啦喎！哦。
揸啤唔該。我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有靚女嘅地方係有我，嚟一齊玩。喂，大家好，我朋友，係。阿珊仲好講喎，我生日佢都唔揾我。唔係喎，佢話有張 birthday 卡話醫俾你嘅喎，仲諗住今晚同你慶祝㗎。係咩？冇收過。你 call 佢叫一齊嚟啦，人多好玩啲嘅。喂，到邊個啫？到你啦。係咯。嗌到幾多啊？8個3，9個3。電話未能接通，遲啲再打過嚟啊！搞乜鬼啊？阿叔啊，揾唔到佢喎，或者佢做緊嘢啫。唔係咧，或者佢喺你屋企樓下等你同你慶祝㗎。話啊，喂，到你啦。叫佢幾多12個4啊。開1個1粒。我有4粒喎。大拋喎，Hi！你成晚就企喺度吹風啊？朝頭早我咪有嘢做咧，咁夜都未返。你濕個身咧，好易感冒㗎。我送你翻屋企啊！唔制，一陣用乜嘢？阿 Jo 好快返㗎，係咧？點嚟呢度嘅？阿 Jo 唔會翻嚟㗎啦，我送你翻去啦。佢叫你嚟揾我嘅，佢喺邊啊？阿 Jo 醫院臨時有事，佢唔嚟得，佢打電話俾你，不過你電話冇開。哎呀死啦！我電話留咗喺的士度啊！不如咁啊，你同我去醫院，喺醫院度同阿 Jo 慶祝，好浪漫啫。阿 Jo 唔中意人哋需要佢做嘢。哦，咁啊，一係我擺低個蛋糕，咁咪唔會騷擾佢咯。咁好啊，我陪你去。阿 Jo 返啦！阿 Jo，阿珊你真係喺度㗎？我唔知你嚟咗。哦，你喺生日 party 見過㗎啦 ，Elsa、Lily 啊，同埋啱啱識嘅 Cindy。誒，點解對話喺你度嘅？呢個係阿 Jo 送俾我嘅生日禮物嚟㗎，不過我唔要啫嘛。喂，阿珊啊，唔好意思啲啊。我明㗎，唔使解釋嘅。佢哋上我屋企打麻雀㗎，不如一齊。哦，唔使啦，我唔識打牌嘅，我走先啦。阿珊。阿珊，對唔住啊。唔使講對唔住啊，都過咗12點啦，唔係你生日啦。阿珊，阿珊，阿珊啊！我哋走先啊！阿珊為你做咗咁多嘢，你竟然咁對佢？咩啫？誤會嚟嘅啫嘛。你問心咯，係咪誤會啊？阿珊係全心全意咁對你，20年豬肉嗰一日，佢喺樹底下等咗你成日。你細個嗰陣時用剩嗰啲擦紙膠，你送俾嗰啲彈彈波，佢全部留翻嚟做紀念。點解我唔知有啲咁嘅事嘅？因為你根本冇在意過佢，你只係當佢係水泡。如果你唔係真係中意人，唔該你唔好俾佢希望佢。飲啖熱朱古力暖下胃。唔該。Sorry 啊，頭先我同你講大話。你都係唔想我傷心啫，我怪你嘅。放心啦，我冇嘢嘅喎，我好硬淨嘅，唔使擔心我。我冇擔心你啊，我知你一定過得到。真嘅？唔係咩心理分析，係感覺。其實我都冇嬲過阿 Jo，佢從來都冇親口承認過我係佢女朋友，係我自作多情啫。今次阿 Jo 真係爭唔落。你唔好怪佢啦，我可以中意阿 Jo 啫，
阿鐘可以唔中意我㗎。每個人都有權選擇自己嘅。唔知點解咧，我覺得反而而家輕鬆咗好多，起碼知道發生緊咩事，死都死得值得。有時自己唔啱帶嘅嘢，真係唔應該帶嘅。做咩望住我眼金金咁啊？我好羨慕你咁有勇氣，主動去爭取。我因為太過被動，所以錯失咗好多機會。放心啦，我覺得呢個世界上一定會有人識得欣賞你嘅。話時話，我覺得 Wallace 特別緊張你咁喎。梗係緊張啦！而家我失戀喎，大曬㗎。唔係咧，都唔係今次㗎啦。你諗下，你次次一有事咧，佢就撲到去咁幫你喎，好似你幫阿租織頸巾咁啊！佢又陪埋你一齊癲喎。你話啦，佢唔係中意你係咩啊？係八咯。唔係咧，八卦同緊張係兩樣嘢嚟嘅。男人咧，淨係會緊張自己中意嘅女人嘅啫。真係緊張，我幾時可以瞓得覺啫？你放過我啦！唔係咧，你聽我講先啦，我啲直覺好準㗎。嗱，好似上次阿 Jo 咁啦，我早話佢對你唔係認真㗎啦。誒，總之你誤會晒啦，係阿和係好關心我，但係朋友與朋友之間嗰種咯。況且我成日咁樣追住佢嚟鬧，唔會中意我嘅，再加埋。佢知我中意阿租㗎。嗱，好簡單，想知佢咪中意你好容易嘅啫。如果你流落荒島嘅話，佢都撲到去救你嘅，咁就證明佢真係好中意你啦。救命！我無啦啦做咩流落荒島啊？阿珊佢點啊？我送咗翻屋企，佢表面好堅強，幫我睇佢需要一段時間先再復原。我都唔知講咩好啦。總之。係我對佢唔住啦！呢啲説話唔應該同我講，你應該親自同阿珊講。我會。又話公事同我傾嘅，咩事啊？係，我想同你傾下阿李元子同埋鄭榮忠嘅 case 嘅。李元子咧，佢而家仲昏迷緊，醫院同佢做晒各方面檢查，一切都正常。咁即係話佢昏迷咧係心理大過生理，可以幫佢做嘅已經做晒，暫時冇咩再幫到佢。我諗病人嘅意志好重要，如果佢自己唔肯醒嘅，其他人係冇辦法可以幫到佢。而鄭榮忠方面咧，佢進展咧就好理想，只要繼續食藥，問題唔大。所以我覺得而家係時候可以同佢傾下，了解翻件事係點樣，咁樣對佢對李元子嘅治療都會大幫助。同意。你聽到你媽媽把聲，同埋見到佢同你講嘢，呢啲都係你嘅幻聽同幻覺嚟。你幾時開始有呢種情況發生？響我阿媽死咗之後冇幾耐，我就時不時感覺到覺得佢仲未死啊！咁你媽媽係點樣死？阿媽係我害死㗎！我阿爸好早死，我同我阿媽一直相依為命。我媽對我好照顧，我哋嘅世界就只有對方。直至到我17、18歲，我阿媽覺得我已經大個仔，佢開始同其他男人來往。阿媽靚唔靚啊？雖然佢生得唔算靚，媽咪啊，但係溫柔體貼。好快就識到第二啲男人。咁你唔去得唔得啫？阿媽應承咗人啊嘛。我接受唔到我阿媽有第二個男人。你食宵夜啊？我覺得佢哋搶走我阿媽。嗰日我心情特別差，我唔想見到佢離開我。我偷偷地放咗2粒安眠藥入啲牛奶度。媽咪，我心情好唔安樂。今日仲未飲啊？總係覺得好似有啲事會發生咁。我終於忍唔住，我追咗出去，想阻止佢飲嗰樽牛奶。點知阿媽！阿媽俾我害死㗎！佢飲咗支鮮奶，你個神志不清，照俾車撞死㗎！鐘，你咁樣做
係因為怕其他人搶走你阿媽。相對地，你都認為你阿媽會同你有相同嘅諗法，唔想你同其他女仔有過分嘅接觸，所以咁多年嚟，你都冇辦法拍拖，直至阿子將個樣變到同你阿媽一模一樣。因為阿子似你媽媽，所以你嘅潛意識咧就希望喺阿子身上得到啲補償。我相信你嘅問題係源自你覺得你自己害死咗你媽媽而產生嘅內疚。我考慮咗好耐，我覺得應該將阿忠嘅情況話俾你知。佢兩母子之間有一種好特殊嘅感情，我人係好難理解。我知你好愛阿忠，但阿忠心入邊係容納唔到你。你對佢嚟講係佢阿媽嘅替身，係感情嘅投射，呢個係事實，係好殘忍，但係你要面對。你想做人哋嘅替身啊，抑或想做返自己？人嘅生命係好短暫，如果你仲要為其他人而活，你呢一生就會白白咁浪費咗。除非你想放棄你呢一生，如果唔係，你起返身，重新過你嘅人生。阿子啊，我知道你聽到我哋講嘢㗎。其實我哋點解要改變自己啫？我哋有好多優點㗎嘛，我哋要識得欣賞自己啊。雖然你嘅外表已經改變咗，你始終係你一路始終都係你原自。我哋同佢講咗好耐嘢㗎啦，俾阿子休息下。你講嘢都幾有道理喎，你唔做心理治療師可以做教師喎。我做心理治療師係因為我中意同人哋講嘢。如果要我面對幾十個學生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好。肚唔肚餓啊？一齊去 tea 啊！你請唔請埋佢？你嚟探我子嘅？係啊，希望佢可以快啲好返。我哋去 tea 啊，係咪啊？我下晝做個 booking。我走先。對唔住。你講上次嘅事啊，冇擺喺心啦，你都冇錯嘅。你咁樣講咧，我更加內疚。你話我做咗咁多嘢，但我一啲都冇發覺到。阿窩鬧得我啱嘅，我真係好自私。佢同你講啲咩？係佢鬧醒我。其實我冇我想象中咁中意他們，只不過我面對唔到失敗。我唔係要為自己辯護，但係我真係冇心利用你嘅。唔知點解我失去咗方向，我就當咗你係水泡啦。原來你冇方向感㗎，怪唔知得你會撞車啦。不過咧，你真係救咗我嘅。喺我最唔開心嘅時候，你俾我知道，仲有人咁關心我。其實同你一齊咧都好辛苦，又要扮有學識啦，扮斯文啦。而家咪好咯，輕鬆好多，舒服晒。咁
你唔使嬲我啦。唔嬲，梗係唔嬲啦。我哋好朋友嚟噶嘛，以前係，以後都係。我哋睇過你媽媽份驗屍報告，我哋想你知道，你媽媽嘅死咧根本係同你無關嘅。但係佢明明飲咗支鮮奶嘅喎。我諗佢只係攞走咗樽鮮奶而冇飲到。份報告可以證明咧，你媽媽身體裏邊係冇任何藥物嘅，佢嘅死純屬交通意外。咁你以後就唔使生活喺你媽咪嘅陰影同自己嘅罪疚感之下。但係我唔知點講啊！我一直以嚟都係一種罪惡感。我以為我害死我阿媽，但係而家知道唔關我事，我成個人輕鬆咗好多。但係咧，又同時有一種好失落嘅感覺，就好似我同阿媽嘅聯繫突然間斷咗咁。你呢種感覺係好自然嘅，不過前面仲有好靚嘅風景，向前望，唔好翻轉頭。萬生，追起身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唔使係。不過仲有一個人，你好需要多謝。阿子，你冇事啦？我今日出院啦，我諗我好快都可以出院噶啦。慢慢嚟啊，你實會好快冇事嘅。你會唔會等我啊？我諗通咗噶啦，其實你根本都唔係中意我。如果我哋仲喺埋一齊，對大家都唔好。你永遠啦擺脫唔到你阿媽個影，我哋都係分手啊！令到你咁痛苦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先至可以補償翻俾你。你快啲好翻啦，對自己好啲，為自己而生存，我都係一樣。阿志去咗 LA？ 係啊，其實阿子咧佢自己好中意去旅行㗎，不過識咗阿鐘之後咧收埋咗自己啦。而家咁咪幾好咯，可以做翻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。睇下鐘而家點啊？佢出咗院，不過要定時食藥。佢以前間屋咧退咗租啦，佢諗住北上發展。咁就好啦，佢哋兩個都已經開展咗人生另一個階段，我都要加油。喂，老豆，揾咗你成晚，你都唔開機嘅，去咗邊啊？我同人食緊飯啊嘛，落咗地牢啊，所以收唔到電話咯。唔講咁多啦，你而家即刻趕去港外線碼頭，應該仲趕得切搭尾班船入梅窩嘅。去梅窩做咩啊？睇風水咯，個客話聽朝5點係吉時，你而家入到去講一晚嘢就啱噶啦，快啲啦！好啦，拜拜。聽到啦？聽到。時間啱啱好，拜拜啦。拜拜，小心啲啊。OK。喂，我喺度，等等啊。阿窩電話，唔該。喂。哎呀，死得啦！家陣我原來唔喺梅窩，我而家喺坪洲啊，仲係拉屎嗰班船添咁，家陣點算啊？你企喺度，唔好走開，我而家即刻嚟。喂喂，傻嘅咩？都話尾班船咯，你點嚟接我啫？啊，係啊，今晚我可能唔翻嚟㗎，唔使等我們。喂，一 call 佢出咗去喎，打電話嚟嗰個咩人嚟㗎？女人。哇！仲話唔喺屋企過夜，真係平地一聲唔聲嚇你一驚喎。啊！佢又冚得幾密㗎喎，睇唔出佢拍緊拖啊嚇！嗰個女人我哋識唔識嘅咧？最大可能性只有一個人，應靈山咯。啊！越坐越凍㗎，個大炮話究竟到唔到㗎？嗱，你係坪洲狗啊，我係九龍人，河水不犯井水啊！
咪埋你啊！船家，開唔開船啊？我有個朋友喺平洲翻唔到過嚟啊，你可唔可以接我過去啊？唉，救命啊！call 水警啦，白撞啊！唔係啊，佢一個女仔碼頭嗰度好危險㗎。不如咁啊，你要幾多我俾幾多你啊？係咪你女朋友先？如果我話係，你係咪肯載我過去啊？邊個啊？揾邊個啊？可唔可以借個地方我休息下？由你啊！唔該晒船家。船家你等埋我先好走喎嚇。山唔會有事係嘛？唔好啦，我求下你啊，收下流程放過我啦！咁難得先捉到我哋山，今晚一定要剝你光豬！唔好啊！停手啊！做咩啊？你係邊個？你唔好掂佢啊！如果唔係我唔放過你㗎。哦，你條女嚟㗎？係。算啦。唔阻你哋溫馨，我下次先剝你個豬。你講咩啊？阿生，你有冇事啊？佢有冇搞你啊？冇啦，我都去報警先。喂，頭先我話個好人嚟㗎。我緊聽到佢話剝你光豬，你仲喺度叫唔好啊唔好啊咁喎。我講緊嘅係呢啲喎。頭先咧，我仲爭兩隻幾俾佢剝光豬，又捉住佢手，佢話唔好啊唔好啊咁咯。真係俾你嚇死啊！我而家冇船喎，你點入嚟㗎？我游水過嚟㗎啦。你講下笑咋，冇諗到你真係會入嚟㗎。你頭先喺電話度嗰把聲啊，係咁喺度震，咁我咪嚟睇下你咩事咯。我仲係你俾人。我唔係俾人，我係俾舊師部啊！唔該晒。哦，執得翻。快啲啦，船家出邊等緊㗎。好嚟嚟嚟。男人咧，淨係會緊張自己中意嘅女人嘅啫。想知佢咪中意你好容易嘅啫。如果你流落荒島嘅話，佢都撲到去救你嘅。咁就證明佢真係好中意你啦。漫漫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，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要為我祝福，便回家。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雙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打開。